盡的身影，為理想打拼，願世間這1分鐘讓我發聲，存在於心中各有一把秤，我未容你錯判我的命，誰憑事實作證，誰人捏造見證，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，藏着每句心聲，從未會被感應，其實我有個纏繞背後陰影，熱鬧中都感受孤清。你唔好誤會啊，2個人入會當1個人計，我先帶埋佢嚟啫。哦，又幾好使好用喎！一時又拍住一齊打官司，一時又拍住一齊湊仔，而家又拍住一齊做 gym。就算俾你見到我哋2個拍住行街睇戲食飯，都冇嘢喎。你個樣生到條柴咁啊！因住佢男朋友大隻過你，咁你放心都得啦，佢未拍拖嘅，你係咪有興趣？多謝啦。喂，嗰次我哋咪見到阿飛同 Helen 食晏嘅。嗰次，哇，都好耐之前咯喎，做咩啊？阿飛有冇話佢點解唔做啊？有。咁佢有冇話點解唔做啊？唔怕老實同你講，其實我同 Helen 都好熟。你又係我個 friend，Helen 又係我 friend。如果唔係一早話咗俾你知啦。咁你早啲話我知唔使死嘅話，俾你知道 Helen 係我 friend 有咩用啊？你可以阻到佢辭職咩？咁佢有冇話揾到工未啊？我冇聽佢講過喎。你一陣見到阿飛，你可以問下佢。唔問，我都係想噏下啫。喂，咁啊，我呢邊。大律師，好耐冇見啦喎！喂，Joe，真係嘅喎。麻麻地啦，咪靠你哋班熟客咯。你咁耐冇嚟唔知咋？近排咧多咗好多黑的嘅專劏呢頭啲遊客，本地客又話拒載喎。唉，真係想揾人嚟都難。唔怕啦，呢度話晒旅遊點。你都係照舊 Dry Martini 㗎啦。係。有咩啊 Whisky sour Manhattan。OK。Thank you。Thank you。喂，唔使咁多，你唔記得咗啦？逢星期4係 Ladies Night 啊嘛。係喎，太耐冇嚟唔記得。Thank you。OK，enjoy 啊。Thank you。喂，呢邊，唔係呢邊咩？呢邊。喂，睇下邊個嚟咗？個女仔咁熟面口嘅，唔係何家話。着黑白間條恤嗰個啊，咪師傅嘅老婆咯。上過我哋 Chambers 嗰個啊？我就係呢個女人同范大狀打交啊。Yep。我都係聽巫律師講㗎咋，之前仲以為范大仲未結婚添。喂，佢好似有啲唔對路咁喎。咁我呢2日見到師傅又唔覺佢有咩唔妥喎。你2個有冇聽過范大狀係基？唔會咯，我哋成日對住佢，點會唔知啫？係喎，你喺邊度聽翻嚟㗎？我唔明喎。阿小姐，我咪解釋咗今日係 Ladies Night， 所以唔收你錢咯。你以為我哋係乜嘢啊？嚇！引到我哋入嚟，灌嗰2杯咩屎水，跟住俾啲男人亂玩啊！我哋 Ladies Night 搞咗好多年㗎啦，從來都未試過女士投訴㗎喎。又唔見你有 gentleman 隊嚇，有班惡狗入嚟啊！俾翻我哋班女人玩下都好啊！點睇啊？師傅幾時娶咗個烈女做老婆㗎？免費請佢飲酒都唔高興，范大狀呢個老婆都幾有性格。
師傅可憐啊，都唔知今晚翻到去啊會唔會炒大鑊？唔使驚喎，應該就唔會啦。佢兩個都唔係一齊住。你又知？我唔知㗎，我聽冇律師講嘅啫。搞錯啊！車去翻公司啦，幫你兜咗阿飛先啊。哦，唔使啦，我行6個街口就有地鐵搭啦。你車佢翻公司啦，睇佢個樣咧都係未捨得放工嗰隻㗎啦。你好朋友話俾你聽，我成日留喺公司唔要翻屋企。哦，咁你又知唔知我好朋友經常性留到幾點先翻屋企咧？呢個都唔係問題，最大問題係咩咧？你哋班男人啊，成日俾啲蕉皮佢踩㗎，啲 file 咧唔急都唔掉俾佢，仲要甩甩流流咁樣啊，搞到個官咧鬧佢啊！哦，靚女啊，靚女。喂，仲有啊，親戚到都唔夠膽請假，原因係咩啊？驚你哋班男人啊話啲女人麻煩啊，俾着我啊都辭職啦。你好朋友都同你講好多嘢喎。哦，係㗎，唔同你哋講啊，搭地鐵啊，拜。拜。夏律師啊，我真係唔識講嘢㗎，但係都係嗰句，我哋一家人真係好多謝你啊！阿偉做工嗰度咧好穩定，人工少過以前咧係冇所謂㗎，最緊要佢冇再掂毒品。Helen 大得好快啊，而家識得認人，又識得對住我同阿偉笑，知你做律師好忙㗎，等 Helen 大啲先至帶埋佢嚟探你啦，前太。親愛嘅小 Helen。每當我瞓唔着覺咧，我都會諗起你㗎。諗起究竟10幾年之後你大個咗，會變成點咧？會係 first on 畢業，定係好似 Helen 姐姐咁緊緊掹車邊？你會搏命去揾份好筍嘅工，定係為咗你嘅理想，你會放棄呢一份所謂好筍嘅工咧？有冇人下個月一齊考 mediation 啊？搞翻 study group 好喎，呢科真係好難一個人接埋讀咯。呢位巴打，聽講個試得60人合格，俾你攞到個牌，咁鬼多人爭食，即係冇肉食，攞嚟把鬼咩？俾你攞到個牌就唔係咁講噶啦。OCO 個老細夠大粒啦啩，有 mediation 佢唔做，蝕住做啊，都係想 keep 住個 profile 啫嘛。我聽講咧，合唔合格就視乎邊個考官考你嘅啫。唔好彩遇咗 Angela 先我，你都幾難 pass 啊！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仔仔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都咁醉。你唔好咁樣啦，奧菲。你媽咪打你啊，聽唔聽啊？唔聽啊！
係，好彩你未瞓啫。頭先你喺電話度話師傅咩話？佢個仔啊，英國打長途電話過嚟俾我啊。佢點識揾你㗎？我諗佢上網抄我 Chambers 電話啩。我收工多數條線飛落手機度，咁咪揾到我咯。佢有咩講啊？佢唔會唔知道師傅翻咗嚟。佢話師傅嘅嘢咧，佢唔會理，亦都理唔到，叫我哋睇住佢老豆。佢兩仔爺搞咩啊？上次喺醫院度，師傅又提都唔想提。仲有啊，話咩頭暈身㷫咧，就冇揾佢，甚至咩？甚至百年歸老都唔使通知佢喎。啲嘢一人發生，一發生就打媽嚟。講咩啊？冇嘢啦。冇嘢啫，結果咪有嘢。冇嘢啦，唔關你事啊。唔關我事，結果又關我事。講咗去邊度啊你？嗱，遠唔好講近啦。其實嗰日咧，我距離2碼啫，我可以咧做證人咧，話你冇非禮個女人，即係你老婆。嗱，你唔好多管閒事咧，已經係幫咗我一個大忙噶啦 ，OK？喂，你都係翻過嚟，冇嘢啊嘛？翻過先啦，冇嘢。你要唔要幫手？唔使幫手。喂，唔使嗌喎。嗱，你翻過去就係幫手噶啦嚇。好，幫。媽咪，拜咗。飲茶。希來去咗邊啊？打佢個電話又唔聽，留言又唔覆。不如等希來佢自己同你講啦。你哋搞乜嘢鬼啊？點解夜媽媽你屋企有個男人啊？你咁夜揾希來係爹哋有事？你都知道爹哋有事咩？希來有提過嘅，不過就冇詳細講。你哋好耐冇見面咩？我哋之間係出咗啲問題。我覺得每趟打電話俾文千龍，一定為你身邊。邊度有個男人成日都唔喺身邊㗎？其實今晚希來咧就唔會翻嚟呢度㗎啦，佢有另外一個地方住。嚇？分開咗啦？就嚟2年啦。3日咋？那剛剛結婚乜都注意已經分開咗啦。希來就係唔想爹哋受刺激，所以先冇同你哋講嘅。我這筆事我講俾你聽啊！我究竟帶了女兒做啲啥嘅不是？你講啊！媽咪啊，不如咁啊，我都仲有方法可以揾到希來嘅。我又唔希望你淨係聽我一面之詞啦。有埋佢喺度嘅時候，你再鬧我都未遲，好冇？法官閣下，控方就本案嘅案情同案件性質徵詢過律政司嘅意見，亦都同辯方律師溝通過，認為喺缺乏當事人嘅口供同埋目擊證人下，冇足夠嘅證據對2名被告作出起訴，所以決定撤銷所有嘅控罪。辯方律師有冇反對？法官閣下，辯方冇反對。我反對。法官閣下，你收聲。你已經唔再係我代表律師，我另外揾咗律師啦。第2被告，你唔好喺度嘈，未輪到你講嘢。穆律師，我想知道究竟發生咩事？法官閣下，我想好快同我嘅當事人攞指示。你唔使講啦，有乜嘢我自己同個法官講。如果你唔想我代表你嘅，你應該預早通知我一聲啊。咁我而家咪同你講咯。好，講清楚就最好啦。法官閣下，我得到我當事人剛才正式知會我唔再代表佢。換律師要通知法庭㗎喎。我反對撤銷控罪。莫律師已經唔再代表我，我另外揾咗律師啦。咁而家邊個律師代表你咧？馬嘉儀律師。人呢？
佢今朝喺新加坡飛翻嚟，佢同我講，佢應該會準時出庭㗎。第二被告，等一陣馬律師嚟到，你先同佢一齊入嚟。馬律師，唔該你以後傾清楚先好行入嚟，唔好嘥法庭嘅時間。法官閣下，我知道。一時 CC 469斜洞17徐永健。好彩有嚟咋？喂，呢單案算唔算係騎呢㗎？你騎呢啲喎。問單案啊！有乜理由個控方話撤銷控罪，個被告話反對？你話俾我知佢個腦諗緊咩啦？我都唔知佢諗咩啊，仲話要換人打喎，仲有咩打啫？你話佢會唔會想係被告變原告啊？嗱，我都唔知佢想做乜。啱啱你同阿 Charles 同個女仔唔係好熟嘅咩？我真係到依家都接受唔到，呢個女人就係我哋師傅嘅太太。佢係我表姐個朋友，我哋4個有一齊出去食過飯咁咯。咁但係連我表姐都唔知佢有老公。講起換人咧，上次我未上庭已經俾人炒咗啦。你係咪講緊上次冰毒我同你一齊炒嗰單？我都試過上下庭嗰陣時俾人炒，冇嘢㗎。我個客覺得你幫唔到手，咪換人係咯。我擺喺身度。好傷心啊嚇！喂，咁人齊嘅 ？Hello。你喺度？咁得閒嘅？我冇，啱啱4樓搞完啲嘢過嚟及下啦。咩情況？冇眼睇啊！阿莫律師咧就同師傅同埋佢老婆咧，依家喺會議室入面傾緊。你有興趣咧，就過去裝下。而家控方撤銷控罪喎，你有咩理由反對啊？即係話你同阿莊可以當咩事都冇發生過，你再唔係被告，冇官司要打，明唔明啊？喺我代表律師嚟之前，我唔會答你任何問題。你幾時開始諗到要轉為律師㗎？但其實咧，如果唔係你頭先講咗嗰啲咁嘅廢話咧，我哋走得㗎啦。你可以翻屋企，我可以去翻工，咪幾好咯。我應該一早知道你哋夾埋，我唔應該揾阿莫做我代表律師。我哋點樣夾埋啊？阿木係幫我，亦都係幫你㗎。我唔信咯。唔好意思，我係 Ophelia 嘅代表律師，你梗係木秦暗律師啦。過去2年，我哋通過好多電話㗎啦，亦都收過我唔少電郵啦，係爭在未見面啫。呢一位咧就係 Ophelia 嘅先生阿莊。誒，係分居丈夫先啱，范大狀啊嘛，咁有名，唔使介紹啦。我諗我要同你私底下傾傾。你同我傾冇問題，但係范大狀唔方便喺度噃。明白嘅，咁我翻出去。Ophelia，我哋坐。Ophelia 當然可以喺度啦。我諗你都係想問點解佢會轉律師啫。點解咧？Ophelia 會重新落個口供，告范大狀非禮佢。乜咁唔齊啊？范大狀，冇嘢值得你哋喺度嘥時間喎，唔係想等我哋打第2場交係嘛？你兩個啲嘢做晒啦咩？我同阿全翻 chamber 先。啊，我11點有個會要開，不如我跟你先。啊，我都要去 JC & Co 嗰度幫師傅攞啲嘢。我翻埋 Hatton 啊，一齊啊！有冇時間飲杯嘢？范大狀，穆律師。 9成9係嗰個馬律師喺度玩嘢，你同我 Ophelia 嘈得越金咧，佢就越高興，唔係邊有生意做啊？佢要玩嘢啊嘛，我就同佢玩大佢。師傅，即刻同我揾下有咩嘢案例係老公非禮老婆罪成嘅，聽唔聽到啊？使唔使講多次？唔使。咁老婆非禮老公嗰啲又要唔要啊？我問下啫。要，老婆非禮老公嘅我都要。行一步就退2步，點知退2步啊？中環退到筲箕灣，佢而家反咬你一啖，打算告你非禮。
如果你唔告翻佢一條襲擊致造成身體傷害罪，咁點算叫做同佢還大啊？我有一個好消息，一個壞消息嘅位置。我已經唔係公司做嘅喎，乜仲有嘢關我事嘅咩？封信，我諗佢哋係見你遲咗，知唔知封信點樣處置，咁啊擺咗喺我台面。咁個壞消息係咩啊？啱姜醋報咗銷。前太佢留低咗啱姜醋啊！真係客氣。你唔想知點解啱姜醋報咗銷？估到啦，你係一個二個做到夜媽媽，咁一人一嚿，有乜嘢冇晒啫？我哋公司不嬲最緊要個客找清條律師費，單 case 完咗就完咗，佢哋唔會請我哋飲咖啡啦，更加唔會請我哋食姜醋。咁所以今次係史無前例。我咪做錯咗啲咩啊？唔係，你冇做錯嘢，只不過我哋公司係不嬲冇呢隻文化嘅。即係咩文化？你嗰隻？我嗰隻即係邊隻啊？算啦。你近排點啊？係打緊信揾嘢做，定係轉行賣曲奇餅啊？冇啊，我而家上緊啲 mediation course 啫嘛。唔使 full time 讀㗎係嘛？唔諗住揾嘢做咩？遲啲先啦，唔急嘅。我哋請緊人喎。哦。即係如果你有啲朋友想揾嘢做嘅，可以同我哋講。咁你哋請緊男律師定女律師啊？做啲就得㗎啦。記唔記得個男人咩樣？大約幾高幾大到？咩身形？着咩衫？個男人50歲，深色皮膚，身高175 cm，重65公斤。啊，仲有啊，佢左耳蝸有粒墨。連左耳蝸有粒墨你都見到？其實你唔使嘥時間寫咁多嘢。呢個就係佢。吓？相都有埋？相入邊嗰個男人就係我老公。即係話喺街度突然間撲埋嚟想非禮你嘅，其實係你老公？冇錯。范先生，我係 PC66927，隸屬西區警署。我哋有理由懷疑你喺2017年5月1日喺西環麥提頓道非禮一名女子。我而家警戒你，唔係事必要你講，除非你自己想講。但係你所講嘅，我哋用紙筆記低，將會作為呈堂證供。唔好諗咁多啦，既然都報咗警咯，你咪等警方去處理咯。兩位食飯定飲嘢㗎？莫希萊小姐係咪？我哋係隸屬西區警署嘅探員，依家懷疑你同一宗襲擊致造成身體傷害嘅案件有關，麻煩你跟我哋返差館協助調查。開飯啦！喂，邊個叫你喺度瞓覺㗎？睇嚟睇去都係咁上下噶啦。個老公啊，點會無情情應啲生日收錯老婆啊？你真係要學好啲中文啊！你知道上 court 唔可以一句中一句英㗎。第200章122條，猥褻侵犯罪。即係非禮啦。嗱，我就揾唔到有啲咩案例咧，係個老公非禮個老婆啦。我揾到一大堆咧，荷里活嗰啲明星咧，點樣虐打佢哋嘅女朋友或者老婆。師傅叫我哋揾案例，你就走去睇啲八卦新聞都有嘅。
唔係八卦新聞嚟㗎，真係有俾人拉上法庭坐監或者罰款㗎。咁有邊幾個啊？你講嚟聽下咯。有 Sean Penn 啦、Mike Tyson 啦、Roman Polanski， 仲有一個你估都估唔到喎。邊個啊 ？007。Danny Craig。辛康納利啊，我媽個偶像嚟㗎，俾佢知道咧，一定傷心死佢。咁辛康納利都係偶像嚟嘅，佢打老婆嘅咩？你聽住啊！首先，我唔覺得打女人有咩唔啱。如果遇到個好惡搞嘅女人，講極都唔聽，咁就唯有打。所以我認為我絕對冇虐待狂。咁打女人咧，點都唔啱噶啦。不過佢講嘅嘢又唔係完全冇道理嘅。女人有陣時咧真係幾麻煩，你越同佢講道理咧，佢就越啷嚟。老婆啊，你有咗就唔好食呢啲生冷嘢啦，對 BB 唔好噶嘛。呢樣又話唔得，嗰樣又唔得，個肚你自己陀飽佢。撈啊，都係咁㗎。唔好提啊！ OK，咁我講翻啲案例啦。你啱啱講嗰啲又點算係案例啊？嗱，首先我考下你啦，個老婆有冇得告個老公非禮先？有。你肯定？我肯定。如果個老婆拒絕 sexual contact， 個老公夾硬嚟嘅話，咁就有可能干犯咗猥褻侵犯罪。咩叫 sexual contact？ 你可唔可以講清楚？性接觸咯，好未？我頭先 search 過 definition 㗎。性接觸即係接觸對方性嘅部位。咁如果大家都着住衫，又算唔算咧？我都未講完，隔住件衫掂到嘅話都算。仲有冇啊？有啊，講埋佢啦。接觸對方性嘅部位，目的係羞辱佢、侵犯佢，引起是但一方有性嘅反應。哦，原來係對住部電腦嚟翻譯嘅，唔怪中文突然之間咁叻啦嚇。咁你成日唔俾我講英文啊嘛？嗱，到我問翻你啦。頭先我哋睇嗰啲性接觸啦，個老婆肯咁就梗係 OK 啦。咁如果個老婆唔制，個老公夾硬嚟，咁就有可能干犯咗猥褻侵犯罪啦。你究竟想問咩咧？點樣知道個老婆制定唔制咧？咁如果個老婆係真係唔制嘅，佢唔會淨係得把口講噶嘛，點都會有啲動作、有啲身體語言話俾個老公知佢係唔制㗎。我用女人嘅角度諗㗎咋，女人成日口不對心㗎嘛。咁如果個老婆真係唔想，佢唔會淨係得把口講噶嘛，佢點都會有啲動作啊，有啲身體語言話俾個老公知佢係唔想㗎。咁如果個老公以為個老婆玩嘢，半推半就喺度搞啲情趣咁樣咧？做得兩公婆啊，唔會再有啲咁嘅情趣㗎啦。所以個老婆係真係唔想啦，定係半推半就？個老公冇理由唔知。但係唔可以排除有啲好似你咁豬兜嘅老公㗎喎。你係豬兜，不過呢個都係一個抗辯理由嚟嘅，就係個老公唔知個老婆係咪真係唔想咯，到時候睇下個官信唔信咯。不過唔係啊，兩公婆嘅嘢咧冇第三者在場，真係好難講話信邊個。所以我咪就係話睇下個官到時信個老公定個老婆啦。你覺得咧個官會信師傅定係佢老婆啦？嗱，如果你同我講要我信師傅喺條街度非禮佢老婆咧，咁我就真係點都唔信㗎啦。唔係啊，應該係分咗居嘅老婆先啱。以後要對師傅好啲啊！點解咁講咧？你哋啲女人受咗傷咧，就可以喊，可以發爛渣；我哋男人受咗傷，淨可以病埋一邊舐傷口，仲唔可以俾人知。喂，你夠鐘湊仔啦，仲講？喂，係喎。唉，陣我遲到咧，佢又發我老脾啊！得嗱，你幫我搞台面啲嘢，我幫你出去撳 lift 先。喂，好啊，唔該啊。醫生，小家奴啊！我睇，醫生應該話咗個時間俾你知，邊幾日可以幫莫生搞入院咯，嗬？係啊。不過我都要打去醫院度睇邊日有床位先。哦，姑娘啊，我先生話想等埋我女嚟到先決定喎。哦，好啊，冇問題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阿爸、阿媽，不是要喝10點鐘了嗎？醫生點講啊？
醫生講要做手術越快越好，相當你試過周圍走。誒，阿莊呢？佢要翻工啦。上班。以後咧就不需要上班了。阿拉嚟了2個禮拜了，你到底要忙到幾時啊？阿爸冇事㗎。喂，嘉文，聽阿木講呢單 case 下個月上庭啊？你講我老婆告我嗰單啦，定係我告佢嗰單啊？乜做我哋嗰單？呢啲我嘅家事，外人理唔到㗎啦。你唔係咁都唔俾我幫你啊嘛？我仲算係外人？你以為請我㗎？咪當咗大家係一家人。細丁啊！你唔好死牛一邊頸啦！唔好叫我做細丁啊！我有咩？咪係咯，叫得你呢個名啊，唔係外人，起碼40幾人㗎。咁又點啊？老婆告老公，老公告老婆呢案咧，好難打嘅。我會自己打返，唔會請律師。嗱，你爭個證人咯，冇個第三者睇到，你個官信邊個？你講到好似當日嘅情況，你比我仲清楚咁。梗係啦，因為我喺現場啊嘛，有咁有力嘅證人企喺你面前，你都唔要嘅嘛？唔似你犯大咗個風格喎 ，right？ 諗諗㗎。其實啲相係開庭之前拍嘅，開咗庭之後我都冇拎手機出嚟啦。咁麻煩你解釋一下，點解呢張相成個法官都俾你影咗出嚟嘅？你身為一個實習嘅大律師，你應該好清楚知道法庭嘅規矩。基本上喺法庭嘅範圍內係唔能夠影相。咁我唔好彩咯，俾人見到。其實嗰日都唔止我一個人影。而家班後生嘅諗嘢係咁上下㗎啦嚇。我講錯咩啊？即係咁，如果你而家喺個 police 入邊偷咗一個名牌袋，喺你離開嘅時候俾個售貨員捉到，咁唔通你上庭嘅時候就同個法官講唔好彩咯咁啊？有冇咁嚴重啊？我而家又唔係偷嘢。你知唔知明知故犯係罪加一等嘅？你聽下兩位大狀點講先啦。咁你當初影嗰啲相係我嚟做乜嘅？咁有啲 friend 冇去過法庭，想知道係點樣，叫我影張相擺上網啫嘛。你唔擺上網啊，咩事都冇啦。嗰日咧，我同阿董大狀都喺個庭入邊嘅。我想知道你係求其揀一個庭啊，定還是你係特登揀第一庭嘅咧？咁諗住第一庭多啲人，影相冇咁覺，同埋咩啊？同埋咩啊？因為之前都聽過下范大狀依個人，都想。佢哋話范大狀好靚仔，所以好似睇明星咁睇喎。咁即使你嗰日入去係一心諗住影相，唔係即興噶咯。咁你知唔知點解法庭範圍以內唔可以影相？喂，我俾錢你打官司喎，唔係要聽你教訓嘅喎。喂，你喺邊間大學讀 law 㗎？你唔好話俾我知你係我師妹啊！坐低先啦。喂！佢賴低咗件衫喎。你話死唔死啊？張相掟咗上網之後，仲呃咗幾百個 like， 你話點會唔出事先得㗎咁樣？呢啲越呃得多 like 咧，就越死；越多人睇啲相咧，就越有機會判得重。咁啊判得再重都係罰2000蚊嘅啫。唔係啊，我 check 過㗎，2000蚊事少，留案底事大啊。咁喺咁嘅情況底下，往後佢仲能否成為律師咧？咁要睇下大律師公會點講咯。啊，我記得之前好似都仲有幾單嘅，其中有一個好似係個見習律師咧，又係喺個法庭入面影相，又係掟咗上網嘅喎，好似都冇事嘅喎。哦 ，Hans Chambers 嗰個Summer Intern 英國翻嚟上晒報紙嘅喎。係啊，仲有一個嗰個仲大鑊嘅，嗰個叫做HY Mo。哦，嗱佢又係律師又係議員嗰個啊嘛，佢仲大膽喎，直頭企喺個法庭門口嗰度 selfie 懶靚仔咁樣，但係乜事都冇噃。
咁點解今次個 DOJ 又死要告佢咧？咁因為咧有得一就有二啦，跟住梗係有三噶嘛。而家個個都有手機，你話唔揾條友仔嚟祭旗啊？以後仲邊有人會遵守法庭嘅秩序啊？點解佢哋唔索性學下英國咧？英國幾年前已經俾電視台入去 Crown Court 嗰度影住個法官俾判詞㗎啦。你知唔知㗎？人哋淨係可以影個法官㗎咋，其他嗰啲檢控啊、辯護啊、被告啊、原告啊、受害人啊、證人啊，全部都唔影得㗎。夠啦，美國咩？開條 channel 直播成個法庭，好似睇連續劇咁。喂，某程度上我覺得咁樣係正㗎喎。嗱，你播晒出去，第一我哋係有型啊，第二分分鐘會多啲生意添喎。個個好似你咁咩？條靚妹會唔會真係睇得太多美劇啊啦？喂，話時話，佢賴低咗嗰件外套咧，5000幾蚊㗎喎，牌都未搣，唔怪之咁大口氣啦。呢個情況咧有兩個可能性啊，一佢係偷嘅，二或者人哋借嚟着住先咧啊，咁之後唔啱着嘅時候咪還翻去退翻錢咯。咁都諗到？你含住金鎖匙出世啊嘛，咁啊件衫都係度身訂做嘅，梗係唔知道啲民間疾苦啦。趙大律師。你啲西裝最近好似越嚟越靚咁喎，你小心啲講嘢，董丹橋。我咁樣都可以告你誹謗㗎，我件衫都真金白銀買翻嚟啊。真係日頭冇講人啊！你想去邊啊？想點啊你？你哋咩律師嚟㗎？我已經同鐘師爺講咗，唔使你哋代表我喎。係咪想報警？如果係報警嘅話，麻煩你幫頭先餐廳嗰位女士報失埋個手機。我數10聲，如果你哋唔你未數完10聲，董大律師已經可以報完警。你哋究竟想點啊？錢我冇㗎，係咪我交翻部手機出嚟，你哋就俾我走啊？好似淨係交翻部手機出嚟唔係好夠喎。我聽日仲要翻工，仲要陪師傅上庭，我今晚仲有好多 research 未做㗎。你上次喺法庭嗰度偷影，俾人捉到，你就同我哋講話你唔好彩。今日你偷電話俾我哋捉到，你係咪又想同我哋講你係唔好彩啊？我求你哋放過我啦，我唔想㗎。我媽唔知道我翻工冇糧出㗎，佢我做咗正式律師㗎啦。使唔使送你上去？唔使啦，我平日都好夜一個人嘅。拜拜。拜拜。係啊，前面呢度轉咗，睇住啊，好多人過馬路啊呢度。咁你咁熟呢頭嘅？如果我話俾你知我呢頭大，你信唔信啊？冇聽你講過。俾佢黃賭毒，樣樣都齊。俾你喺度住咗成20年，你都唔會想話俾人知。法官閣下，我嘅當事人潘琪自細喺一個龍蛇混雜嘅社區入邊長大，佢有4個細佬妹，一家人就係靠佢媽媽喺酒樓嗰度洗碗同埋執紙皮嚟到養活佢哋。媽媽對佢嘅期望好高。
而佢亦都好爭氣。中學畢業之後，佢就考入法律學院。今日佢係一個見習大律師。我嘅當事人今次犯事，絕對係一件愚蠢、魯莽嘅行為。佢為咗滿足佢朋友對法庭審案嘅好奇心，佢影咗5張相，再將呢5張相上載到互聯網嗰度，所得到嘅反響絕對係超乎佢嘅想像。事後佢感到非常之後悔，亦都對相入面所牽涉到嘅人感到非常之歉疚。法官閣下，我都係嚟自基層家庭，自細係我媽媽好努力咁工作，將我養大。我媽媽成日同我講，米缸入邊可以冇米，但係我哋呢度係唔可以冇知識，所以我好努力咁讀書，好幸運。今日我能夠成為一個大律師，仲有唔夠半年，我嘅當事人佢就學滿師，到時候佢就有機會成為一個大律師，一家7口嘅希望都落喺佢身上。但係發生今次呢一件事，對佢同埋佢嘅屋企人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打擊，因為極有可能會影響佢獲取大律師嘅資格。所以我懇請法官閣下可以俾我嘅當事人一個自新嘅機會，從輕發落。押後到下晝2點半判刑。鑑於法庭係莊嚴，係體現法治嘅地方，絕對唔容許任何人做出一啲妨礙法庭公平審訊嘅行為，否則就係藐視法庭。本席亦鑑於近年手機普及，令到法庭因為手機嘅干擾而唔能夠有效運作嘅事件時有發生，所以今次判被告罪名成立，係希望可以收到阻嚇嘅作用。雖然喺法庭攝影呢條罪最高罰款係2000蚊，但係我必須強調，呢條罪行本身係值得我哋嚴肅去處理。法庭嘅莊嚴有必要受到保護，呢一點希望作為準大律師嘅被告，好好咁返去反省一下。終點與報警虛構劇情，誰曾經這麼錯拒絕承認？哭聲與笑聲充滿愛情，誰來聽我理想有共鳴？誰又可擔保絕對的公正？沒法可去將一些道理說清，來贈的溫馨我已經心領，太絕情也怕耗費生命。誰憑事實作證？誰人捏造見證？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，藏着每句心聲，從未會被感應。回望去，有個無可替代身影。如何運？開始咁靚嘅紅酒，有啲咩要慶祝啊？我哋想你下個月搬走。乜依家有人唔想我留低咩？叫個客想證人台俾口供，幾時都有風險嘅。法例亦禁止律師教證人俾口供。但係今日我真係見到我哋個客喺犯人欄入邊攞住張紙係咁喺度背，唔通嗰張貓紙係你寫俾個客嘅？